Hello， 大家好啊，又係我 Johnny 啊。今期咧大家去到我哋嘅御龍山明泉谷一期呢邊睇一套單位嘅吓。咁睇呢套單位之前咧，我哋要參觀下我哋嘅花園啦吓。喺咁多呢個細花園嚟講咧，我覺得咧明泉谷一期咧真係值得大家去考慮嘅一個小區啦。點解咁講咧？因為我哋明泉谷咧，佢係高層同埋別墅咧係混合埋一齊嘅。而且嘅話咧，佢係成個御龍山小區入邊咧，唯一一個會所做得非常之唔錯嘅一個小區啦。我哋去睇下會所咧，入邊係已經係開咗一間我哋業主自己開嘅私房菜啊！嗱，過嚟睇一睇。嗱，私房菜嗰邊咧，其實個菜式咧，其實都還 OK 嘅。嗱，番茄雞蛋炒牛肉啦。上次食嗰套啦，都係比較唔錯嘅，同埋呢個撈起手撕雞嚇要預訂嘅嚇，佢做得都還 OK 個味道。之前同我客戶咧都喺呢邊食過嘅。咁呢個樓宇咧，佢嘅景觀係非常之 OK 嘅，因為佢係望住我哋泳池啊各方面嘅啲景觀嘅。咁今期帶大家睇呢套 S2 棟咧，屬於園林嘅一個景觀啦。嗱，我哋去睇到對面呢幾座咧係我哋明泉谷嘅2期啊，好多人都分唔清明泉谷佢1期、2期係點樣啊，係嘛？咁嗰邊咧就係2期噶啦，同埋呢度咧係1期，再加上我哋公司斜對面，即係我哋對面嗰度啦，有4棟樓嘅嗰個小區，其中有2棟咧都係屬於明泉谷噶，所以咧呢啲分佈咧其實都有啲奇葩下，我覺得。咁我哋睇一睇會所呢一邊啦。嗱，我哋睇到泳池咧已經係開放咗噶啦，我哋可以喺夏天咁炎熱嘅天氣入邊咧去游下水，係嘛，降溫，成個心情都 OK， 都比較舒適嘅。同埋加上啦，最重要嘅一點咧，我哋嘅健康係非常之重要多游下水，做有氧我哋嘅身體嘅素質先會起翻身嘅吓。我哋嘅御龍會啦，入邊係有健身房啦、桌球啦，呢啲咁樣嘅配套都有齊到噶啦吓。我哋即刻咧去到我哋嗰套單位去睇一睇啦。哇，嚟到呢套單位上面咧，真係不期然諗起香港嘅半山豪宅。你睇御龍山望住咁樣嘅景觀，中唔中意咧？別墅景觀、河景同埋遠處嘅景觀。真係非常之靚啊！一嚟到呢套單位咧，真係情不自禁想買低呢套樓啊！你睇下咁長嘅陽台，你中唔中意啊？放翻張書台，放翻張沙灘凳坐喺呢邊，望住咁樣嘅景觀，食下雪茄，飲下紅酒，欣賞咁樣嘅景觀，真係非常之舒適吓！真係香港朋友碌到呢條視頻你真係要嗱聲過嚟睇下呢套單位啦！呢套單位咧135個平方，4房單位，2個套間真係值得你去度假自住嘅。呢個位置咧，佢係一個房間嚟嘅，佢係打通咗佢啦，做咗一個開放式嘅一個設計，橫廳設計，空間非常之開闊啦吓！我哋睇到呢度咧作為一個吧台位置啦。我哋呢邊咧沖咖啡係咪做下西餐或者做咩嘅我哋喺呢邊食，呢邊睇劇煲劇非常之 enjoy 我哋呢邊咧就係一個呢個餐廳位啦，坐低6個人咧係完全冇問題嘅。我哋睇到呢個單位嘅裝修全屋做咗呢個風管機同埋吊頂嘅燈飾，非常之靚。咁我哋坐喺呢邊咧，晚上非常之浪漫我哋坐喺呢邊睇下電影係非常之寫意嘅呢啲咁嘅電視櫃全部都做好晒噶啦。如果我有香港嘅朋友咧諗住買呢套單位嘅咧，咁Johnny咧自己攞錢出嚟買個100寸電視送俾你我哋睇一睇我哋嘅廚房啦廚房咧，哇！個廚房比我嘅房間仲要大可能誇張咗少少但係咧佢呢啲配套已經喺齊到噶啦。你睇呢啲爐爐頭抽油煙機係嘛，櫃全部都做好晒噶啦非常之爽冇得頂
我哋睇下房間啊，先睇下個客廁啦嚇。嗱，呢個客廁做得好好啦。我哋沖涼個位置咧，呢條板個叫到啊，係好就手嘅真係。嗱，高度啊、闊度啊，啱啱好。嗱，我哋望下我哋房間嚇。嗱，雖然講咧，我哋房間未放床嚇，但係佢嘅一個空間咧，我係目測係有成12個平方，即係120尺左右，放翻個1.8米，都 OK 冇問題，擺翻個大衣櫃。嗱，同樣咧望翻我哋嘅別墅景觀啦、河景啦，同埋遠處嘅景觀啦，藍天白雲，非常之舒適嚇。我哋望翻另外一個房間啦嚇，嚟呢邊。我哋呢邊咧係一個套間位啦，景觀咧係有啲唔同啦。我哋望翻我哋嘅出邊嘅景觀嚇，我哋係望到山景同埋田園景觀啦，同埋一啲河景嘅。你喺香港要買呢種景觀咧，基本上都係半山豪宅噶啦。我哋喺呢邊啊，大陸120幾萬 ，total 只需要120幾萬就可以攞低噶啦，非常之抵買。你又租4房都得。呢個係個套間嚟嘅喎嗱，套間我哋嘅 size 咧，哇真係 OK，有2米闊，有2米嘅長度啊！呢啲 size 真係好過你每次過嚟大陸度假嘅時候咧去住酒店啦，係咪先？買翻套樓喺呢邊屬於自己名下嘅，但係依家嘅樓價咧已經係去到最低水位嘅時候啦，買翻套自住有乜所謂喎？自己嘅一個名下嘅樓，你睇呢個衛生間、主臥嚇、主人房，哇！呢個闊度太闊啦吧，真係，哇好舒服，真係唔係講笑，自己都好中意。呢個主人房位啦，擺翻2米嘅大床冇問題啊，瞓喺度2米大床。翻嚟呢度望住咁樣景，嗱呢個高度真係啱我嗱，我哋睇下個鏡頭，呢個高度望出嚟你睇啦，瞓住喺張床啊，你都可以望到呢個別墅景觀同埋呢啲綠化啊，同埋我哋嘅河景啊、山景啊，呢個藍天白雲啊，唔係講笑，非常之解壓。你嚟到大陸去住，咁肯定係想全身心去放鬆 relax 啦，係咪先？咁呢套單位你住喺御龍山呢邊咧，應有盡有，所有配套都配齊晒俾你噶啦。你要搭呢個港澳巴士翻香港，你樓下就係噶啦。我哋大門口出門咧就係一個港澳呢個直通巴嘅上車點，而且話咧仲有巴士站，巴士站可以去到我哋三鄉鎮中心嘅呢啲大型商圈啦。例如順暢1+1啦、大潤發啦，係咪先？咁我哋係上去中山溫泉浸溫泉咧就係隔離嘅啦，3分鐘嘅咋嚇，同埋三甲醫院啦，省級嘅一個三甲醫院喎，已經係開放嘅啦嚇。我哋對我哋嘅健康啊係有一個好大嘅保障嚇。我哋喺呢邊住嘅話咧，開翻張嗰個醫保嚇，咁到時候就可以好平咁啊！呢邊睇醫生嘅，咁相信大家都唔會用到嘅啦，係咪先？得閒喺下邊游下水，我哋健康啊都非常之好嘅啊！嗱，呢套單位啊，全新裝修係未入住過㗎嚇。咁如果香港嘅街坊係中意嘅話咧，嗱臨約阿 Johnny 到實體去探討一下啦。咁如果對中山珠海啲新樓盤咧，你都可以諮詢 Johnny 嘅。Johnny 對中山珠海都係非常之熟悉，做地產咧係接近有10年嘅時間㗎啦。非常之專業，無論新樓啊、二手啊，揾 Johnny 係冇問題嘅嚇。如果係對 Johnny 嘅視頻咧，覺得 Johnny 視頻拍得 OK 嘅話咧，歡迎點翻個 like 啊！如果身邊有朋友嘅話，記得轉發俾佢啊，唔好跟埋嗰啲唔係專業嘅嗰啲 agent 去睇樓啊，真係水你去賣豬仔啊，帶你去踩坑啊，都有可能嘅嚇。咁Johnny 咧呢條視頻咧就拍到呢一度啦嚇，咁我哋下期再見啦嚇，拜拜。